Hello，大家好啊，我係 Annie 啊。今日咧帶大家嚟睇一套小景灣梵高的海一套全新嘅日租房啊，仲未住過嘅。依家咧我哋就企喺陽台一個位置啦。我哋睇到呢個陽台都係比較之大嘅，係半弧形嘅嚇。呢度放咗一個大嘅洗衣機啊，佢呢個洗衣機都係新嘅，仲未用過㗎。過嚟我哋睇下我哋小區嘅環境啊。我哋可以睇到整個小區咧，就係睇我哋別墅園林呢邊啦。下邊嘅綠化咧都係比較之靚嘅，睇落去咧就係我哋嘅呢個泳池啊。到夏天嘅時候咧，佢就會可以放滿水啦，係非常之靚嘅。我哋樓下咧落去5分鐘就係我哋嘅食肆啊，美食街嚟嘅。睇到咧出邊嗰度有個馬路。其實就係我哋嘅整條街都係美食街，美食街出去5分鐘咧就係到我哋嘅沙灘啦。總共咧樓下落樓行出去沙灘只要10分鐘就可以啦。平時如果夏天嘅話，帶朋友過嚟呢邊旅遊啊，帶佢哋去沙灘嗰度逛下啊，食下我呢度呢邊嘅海鮮啊，美食都係比較之好嘅。依家咧我哋就睇下入邊嘅情況係點樣咯。我哋一眼可以睇到呢個單間咧入嚟呢個。都係比較之大嘅，一入嚟呢度放咗一張1.8米嘅大床嘅。平時咧呢邊咧就係我哋嘅沙發啦，平時喺度放翻個電視啊，係落班喺呢度睇下電視啊，食下美食啊，都係比較之好嘅。整個環境都係睇到所有啲家私啊家電都係全新嘅，仲未用過嘅嚇，都配咗冰箱咯。過嚟呢邊咧就係我哋個開放式嘅廚房啦。佢唔可以用煤氣嘅，係用電嘅，但係唔影響我哋做美食啦。我哋可以睇到一個細節嘅問題就係咩？業主裝修係好用心嘅，呢啲牆上面嘅瓷磚啊，同埋地下邊嘅瓷磚都做咗美縫嘅，所以比較之靚咯。然之後呢邊咧就係我哋嘅洗手間啦，呢個洗手間都係比較之大嘅，都做咗乾濕分離嘅。呢度你平時入戶可以擺翻一個細細個鞋架都 OK 嘅，唔影響嘅。呢一套房咧，我哋就全部睇完咗啦，可以睇得到，整個空間啊都係比較之乾淨，比較之靚，裝修到嚇，住喺呢度都比較之舒服嘅。呢套房咧嘅月租咧，只要1300就可以住到咁舒服嘅一間房啦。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嘅話，都係聯繫我哋帶你哋睇房咯。今日呢套房咧，我哋就介紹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期再見咯，拜拜。